要試撳啊嘛。Facebook 啊，Facebook Live， 哇，好耐未睇過 Facebook Live。開咗㗎啦已經。點撳咧？ Hello 大家好。點撳啊？開始咗未咧？冇啊，你咪入翻我哋公司個 Facebook 我入咗㗎咯。係咯，我都邊度見到？可能要 refresh。開始咗啦，見到啦，見到啦，係啦，見到啦，有一個人啦，有少少窒喎，聽下聲先。OK 啊，係啊，你唔使好大聲，有咪真係好啦，新咪我哋聽到咩？真係專業啦。聽到咩？嚇？聽到啊？聽到聲啊？聽到啊？點解聽唔到嘅？有聲啊？喂，聽唔聽到啊？大聲啊！見到啦。食咗飯未啊？睇先，開咗留言先。我講笑。咦？聽下聲先。有冇人留言啊 ？OK 啊。係啊，你唔使好大聲，有咪真係好啦。好似未有人留言，我試下先自己。哇，delay 得好遠喎。真係專業啦。聽到咩？係個聲好清，好清啊。聽到啊？哇，係喎，即係聽到聲啊？即係117度真係性價比高喎。有聲啊？喂，係啊，大聲啊！見到啦，食咗飯未啊？睇先。好，我哋又見到留言啦，見到留言啦。轉咗少少啊，咩？早晨，早晨。OK。係喎，有喎 ，Stephen。好似未有人留言。William。好似有啲回啊，係因為你刪翻個有回音啊，所以。係啊 ，Stephen William 入咗嚟。係啊，好啦，我哋暫時，我哋等多一兩分鐘啦，係嘛？等多少少啦，等多少少人入嚟先啦，係啦。好清楚，聽到好清楚，多謝晒，多謝大家支持啊，係啦。我 keep 唔到啲留言，唔衰嘅嚇，即係 keep 唔到咁樣好啲。晚上好，你哋好，係大家好，點樣？大家好，冇啊，我電話啫嘛，你睇到留言就得啦。我睇到啊，我要開着嗰個，唔係我係咯，有啲奇怪。Hello，可唔可以啲留言？多謝大家支持啊！出嚟咧，你好，係啊，咁慎防大家唔知咧，不過其實我哋都冇公開講過，就係我哋搬咗 office 啊。有啊，有講過咩？但係我哋冇咁樣講啊嘛。係，我哋冇咁樣講過。係啊，即係我亦都，你有出過 post 話我哋搬 office 咩？有啊，咁有啊，出咗喺 Facebook 啊，因為擔心大家會過去摸門釘。係啦，咁係啊，以前嗰度就本來就冇諗住擺貨嘅，咁但係呢個情況使然咧，就變咗半 office 半倉嘅情況之下咧，就唔係好夠地方用啦。咁我哋就由呢個成業街搬咗去隔兩條街嘅進業街。Hello， 開始有啲多啲師兄入嚟啦。係啦，我哋等多一陣咯。係啊，食咗飯未？食咗啲嘢啦。你食咗飯未啊？食咗，你食咗 OK，好快。你見到腳嘅，係啊，見到腳咩？見到腳。Hello， 好啦，過100啦，我諗我哋可以開始啦。一路講一路等啦。113係咪我睇呢個啊？係啊，我睇呢個啦嚇。係啦，咁今日直播咧就要同各位咧交代幾個我哋公司嘅貨品嘅 update 嘅流程嘅。咁對上一次同大家見面就係呢個雷達戰士嗰陣時嘅預售啦。雷達戰士即係嗰個首批啦。之前係啦，首批啦，咁都已經係3個月前嘅事啦。3個月係啦。咁好多謝嗰陣時有嚟購買有嚟捧場嘅師兄啦。咁而家雷達戰士咧就應該個大貨咧就快準備好啦。應該係咪已經差唔多可以？其實係已經離開咗工廠㗎啦。不過咧，由離開咗工廠到去到分銷，到去出去店鋪咧，需要啲時間嘅。都應該1幾日嘅啫，係嘛？係啊，我視乎嗰個批發商佢做嘢速度。係。總言之，貨就出咗㗎啦，即係好快就會喺市面上同大家見面。所以我哋 keep 到 promise 嘅。好難得 keep 到 promise， 就係都5月，我哋應承5月出貨噶嘛，咁都5月係出貨噶啦。
因為通常玩具商咧就係啲渣男嚟㗎，真係到時啲貨即係咪出唔到就話我有應承過你咩？你誤會咗啦，或者等多我一陣啦，我未準備好。或者我都唔記得咗我講過。係啦，因為通常玩具商就係渣男，咁我哋咧就係好男人嚟嘅，我哋就 keep 到我哋嘅 promise。應該係渣男裏邊嘅，唔係咁冇咁渣，少渣咁啊！5月尾之前咧，終於出到俾你啦，而家咁樣啦，咁啊就出咗啦，咁啊應該就快就喺鋪頭有得賣㗎啦。係咁但係個大貨咧，我哋之前講過咧，就首批可能同大貨咧係會有啲咁多改良嘅地方嘅。咁我哋等呢個主理人同埋呢個首席工程師，亦都係唯一工程師阿 Ken 咧，就講下呢個雷達展示嘅大貨咧有啲咩地方咧係修正咗嘅。係啦，所以就係今日點解會突然間話喂，我哋開個 live 啦，咁因為主要我哋就想介紹下，因為唔好等大家唔好話啊，我收到個貨之後，點解咁嘅咁樣有啲唔同嘅咁樣，咁所以咧就讓大家知道下啦嚇。咁啊，而家都我諗都有百幾人啦，係啦。咁我就開始講啦嚇。咁唔等咁多啦，好啊。其實可以較低少少可能好啲。係啊，好啦，咁啊要 zoom 埋少少啦，因為要睇我哋呢個雷達展示嘅大貨修正版，出街見人見天下見天地嘅大貨係點嘅模樣啦？睇下有冇錯先，冇錯啦。嗱，好啦，咁我介紹下啦，嚟緊你哋大家都會收到呢個貨噶。咁咧就係雷達戰士，咁我哋就係呢個大貨嚟㗎啦。咁咧第一樣嘅問題咧就係好多人都，我上次都解釋咗啦，喺 live 度就話因為個面係高光，而且係塑膠，所以咧就係不免會容易花嘅。咁坦白講，我用咗都幾多嘅方法去嘗試去用唔同嘅膠料啦，希望令到佢個花嘅程度減少啲啦。咁其實最終我係揾到最好嗰隻，不過唔係唔會花，只不過係相對比較冇咁容易花嘅啫，嚇都會花嚟嘅，因為唔係啲咩始終唔係玻璃啦，咁始終都係會花嘅，咁都係用翻 ABS， 只不過係唔即係會係坦白講啊，其實我哋試咗好多隻之後咧，發覺我哋上一隻咧。其實係已經最唔易花，我哋試咗好多隻其他膠料，發覺其他膠料仲易花。咁我哋之後我哋就用咗一個方法咧，就喺生產上邊咧，我哋會喺上邊咧由注射出嚟嘅膠件咧，我哋就會用一塊PP 嘅膜去保護佢。即係喺廠裏邊咧，我幾個主要大平面嘅膜咧，我哋會保護咗佢，咁令到佢咧。盡量減少喺廠裏邊生產裏邊會令到佢花嘅機會，所以咧，直到幾時先至搣咗個塊膠片咧？直至到我入吸塑嘅時候，咁我哋就會搣咗塊膠片去啦。咁所以咧，我哋係保到最後一刻入咗吸塑就穩陣㗎啦。咁咧，所以到你哋手咧就應該係我唔敢講話冇花，係會少花，即係好少會有機會。即係會花嘅機會會少啦，係啦。咁但係到你哋上咗手自己玩嘅時候咧，大家都小心啲啦嚇，唔好話周圍喺度又磨啊又捽啊，我嚟抹台啊，就唔好咁樣啦嚇。即係我哋雖然我哋啲玩具係 cheap 啫，但係都唔好當佢都係應該被愛嘅。係啦，都應該被愛嘅，係啱啦，都應該愛佢嘅，係啊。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嗱，我打開個蓋啦。咁咧你會見到啦，我而家再閂多一次啊，你哋睇靜少少，大家聽唔聽到有個聲啊？火機嘅聲音，聽唔聽到？之前冇啊，之前係冇嘅。咁我加咗一樣嘢咧，就係加咗一個定位，令佢上蓋冚落去個身度嘅時候咧，佢加咗個定位嘅骨喺度，咁呢個定位骨咧，可以將個上蓋同個身咧係固定咗喺個位置，就令到佢咧
唔會咁容易會導致佢有錯位嘅同個身。咁所以咧，而同時咧就俾多一個本足咁大家嘅。其實呢個係個最大嘅改變嚟㗎啦。其實就冇其他改，即係其他咧只係修正嘅啫。係啦，就改咗呢度。咁點解今次都要同大家講咧？因為外觀上邊確實係有少少分別嘅。咁用俾大家知道啦。咁我覺得大家應該唔會介意嘅。唔係，即係最緊要係佢吸埋嘅時候，個蓋同個機身係對得好齊咯。上咯，咁就會大家玩得舒服啲咯。因為如果我冇呢個對位嘅話，大家可能玩嗰陣時可能要吞前吞後去對咁樣，咁就會辛苦啲啦。咁同埋咧，另外咧就係有啲地方我就微調咗嘅，就係譬如隻腳啦。咁呢啲微調嘅啫，咁我即係希望盡量做好啲啦，因為呢個位咧我哋會做好咗，做得比較緊咗啲，係啦呢個位。咁咧另外咧就係啦呢個位啦。另外咧我有個位我哋係做亦都微調咗嘅，就係手呢個位就比較容易出嚟。咁呢啲都係微調嘅，咁比較容易去做呢個變身啦，同埋拉出嚟啦，咁樣。咁其他就冇乜大改變噶啦。咁希望大家喜歡啦，收到嘅時候嚇。咁我相信咧，首批買咗嗰啲都應該玩到好開心，因為我都冇諗過咧，其實我哋應承5月出貨，但係竟然係4月尾就已經不斷有人打電話嚟問幾時，點解仲未出貨？但我哋係話5月噶嘛。咁不過 anyway 啦，咁就可能大家好心急啦，咁但係就點都好啦，而家我哋出貨啦。好。嗱，間工廠咧就其實用4個字形容，其實咧而家我上親去咧都鞋口鞋面嘅，冇咁衰啊，冇咁話人啦。因為上親去佢都話又唔得咁樣，即係不過我同佢好多年嘅，咁鞋還鞋啊，咁都係要做嘅，咁同埋佢哋最尾做咗出嚟。佢哋好開心嘅，好開心嘅，因為嗰個產品佢哋都好中意呢個產品啊，做出嚟大家個滿意度好高咧。咁其實佢甚至乎佢老闆啦、工程啦、生產啦，咁其實就係雖然鞋口鞋面一路鞋口鞋面一路都好配合嘅，咁中間都有不少返工啊，甚至乎坦白講有啲膠件可能要抌咗去重做啊咁樣，咁呢個在所難免噶啦。咁希望大家玩得開心，繼續支持我哋，咁我哋做得好啲。咁個玩具本身就有修改啊，係咪好似話個包裝個級數都有啲地方改咗啊？係啊，因為聽到大家嘅意見，大家嘅徵求。係啊，我記得係有1-2個都唔似㗎。我就算喺動漫節我都聽過人好鬼死好死好唔係係好多人提，但係我記得有個師兄咧，直頭係自己做咗個級數，然之後 cut 咗盒擺翻落去。咁可以講其實即係修改咗啲乜嘢啦？嗱，我哋點解會攞咗張說明書出嚟俾大家睇咧？就係因為我哋要話俾大家聽，我哋喺張說明書度咧就改咗啲嘢，就係最尾啲格，我哋說明書都改咗㗎。就係話，當你組裝完個雷達戰士之後咧，你係可以擺翻落個級數度。即係改咗個級數。係啦，咁我哋今次批大貨個級數係改咗㗎。好啦，有人開始問今年會唔會出埋剩低嗰3隻？Walker 係咁跟住係啦，咁雷達戰士就到此為止啦，暫時講住咁多先啦。我未講完嗱，因為咧啱啱嗰度介紹咗啦，咁我呢度簡單介紹下究竟係點咩嘅構造嚇，即係嗱，我哋將個雷達戰士啦，咁我哋裝翻好啦，裝翻好先啦，咁變成一個火機形態啦。
嗱，變成一個火機形態啦。咁我哋咧嗱，大家有留意嘅話咧，我哋本身咧就有個框框嘅，就係我哋出廠嗰陣時就擺喺呢度噶。咁大家知道啦，你組裝咗之後大隻咗就擺唔翻落嚟呢度噶啦嘛。咁我哋而家點做咧？嗱，呢個未係最後嘅嚇，我而家示範一節俾你。我哋就擺咗喺呢度，擺咗喺呢度嘅時候咧，我哋要將個本身個吸索咧就應該咁擺嘅。哦，即係你可以調翻轉佢。本身個吸索就咁擺，呢個槍就對呢個位。你擺咗呢度之後咧，我哋咧你係需要調翻轉去擺嘅。咁我說明書有講噶啦，調翻轉咁樣擺，就擺翻落個盒度。咁咧，你就可以見翻個成品啦。咁啊，從雷達戰士開始咧，後邊嘅每一隻我哋都會用咁樣嘅方向去做吸索。咁等大家咧就唔使抌咗個盒啦，又可以擺翻落去啦。咁樣。好啦，呢個就係雷達戰士啦。係。大家有冇咩問題咧？睇下先嚇。多謝你啊，多謝你。設計得好好，呢個設計。勁啊 ，cheap 老細。係啊，我真係好 cheap。我話俾你聽，我 cheap 到點咧？我正話走落去樓下食粉，一入去咧，我見佢咧一個套餐60幾蚊。係啊，呢頭啲嘢係貴啲。跟住你知唔知我點啊？點解你要半份啊？唔係，我走埋同佢講，我有冇得單點㗎？跟住佢有，跟住我單點，我點咗一個餸，結果係48蚊。佢問我飲唔飲嘢，我話唔飲。我記得你㗎啦，係講笑啫。係啦，好係啦。咁啊，當然頭先就話，咁會唔會出翻頭嗰兩個版本嘅盒咧？咁暫時應該未決啦，係啦，冇咁嘅決定嘅，因為好難就咁賣個級數俾你噶嘛。係啊，如果往後我哋有機會，譬如大家師兄玩過好好玩，越嚟越多人買唔到嘅，我哋有機會翻單嘅，咁可能我哋就再做一次嘅。咁我咁就會實改翻。係啦。不過呢度都透露下啦，其實都順帶提一提啦。好多人問我哋會唔會做黃金盒2.0？講得嘅咩？哦，諗清楚先。諗啫嘛。我諗啫。諗啫嘛。有啲師兄都問過我嘅，會唔會做2.0？其實我就話，除非我有啲突破啦，我就會做2.0啦。咁首要我覺得第一個突破就係我希望可以突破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係全個黃金盒，全電鍍，係即係所有嘅 parts 都係電鍍金色嘅黃金盒，我就會考慮做2.0啦。咁你話得唔得？以前唔得就唔代表將來唔得，所以因為嗰陣時嗰個物料就嗰個部位係一定用嗰種物料，而嗰種物料咧就唔能夠電鍍。係嗰陣時即係出現嘅問題。係啦，但係呢個世界不停在變噶嘛，只要我哋 keep an eye on the world，咁你始終有一日啲嘢發生咗，你咪可以跟到咯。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揾到少少嘅可能性，咁我而家喺度鑽研緊。而家唔可以話得定唔得，如果得嘅話咧，我就一定會出2.0，加埋盞燈俾你。哦，眼仔發光，係加埋盞燈俾你。好啦，咁應該可以講下一隻啦，下一個題目啦。冇錯。咁啊，黃金戰士就有6隻㗎，咁啊，下一隻咧？下一隻咧就係時光戰士，係啦。係啦，我以為你話夠鐘啦。我哋啱啊，係啊，係啦。嗱，呢個咧就係時光戰士啦。咁啊，樣板做咗出嚟噶啦。咁本身我係想5月開賣首發嘅。係。咁但係而家咧，當然啦，咁就有啲甩咗碌啦。樣板做咗出嚟，嗰幾百隻未做出嚟。咁所以咧都快啦，都快啦。咁我哋而家定咗咧，就會係喺6月13號。嗱，記住呢個日子啦，星期六嚟嘅。冇錯，上次係星期日，上晝11點。今次係6月13號，星期六下晝5點。決定咗啦，係暫定，遲啲會公佈。係啦，咁就會賣呢個首發呢個時光戰士。咁咧。時光戰士咧，我諗
我諗唔好介紹咁多啦嚇，因為其實咧，我哋會喺6月13號之前咧，會要介紹多一次嘅，專登去介紹呢個。特登再拍多次。係啦，要介紹多一次，即係因為我哋有啲資料，我哋會喺呢幾日咧就會陸續出到，因為呢個都未好完整嘅，咁就係只不過外觀就係咁上下噶啦。咁遲啲就我諗大概入咗6月左右啦，我確定啲嘢到晒啦。咁大概我哋就會唔好意思啦，今次就頻繁少少開多一次 live 咁樣樣。係啦，咁即係話暫時咧就最重要嘅資訊咧就係6月13號星期六咧就會有個首發會啦，就即係都係300隻。300隻。咁啊喺我觀塘我哋新 office 嘅駿業街呢一度首發嘅，就係星期六6月13號嘅下晝5點鐘。係啦。咁啊，希望就到大家啦，因為我哋揀星期六下晝5點，我諗大部分人都可以落咗班。咁啊，想買嘅，即係想買嘅可以早啲玩到啦。係啦，係啊，因為我見好多都好辛苦啊，因為等隻雷達戰士，大家好似等到花兒好痛苦咁樣。係啊，好。早啲嚟排，我哋希望，因為我哋呢棟大廈咧就係啲舊式嘅商業大廈嚟嘅，我哋希望盡量安排到大家排隊嘅時候咧，即係等候個時間短啦，同埋你知而家天氣又難講啦，咁但係我哋希望盡量做到每個經驗即係唔會太過辛苦咯。係啊，即係譬如時間啊、擺籌啊，係啊，唔係每次手賣都係300隻㗎啦，我哋咁樣，所以係啦，我哋盡量安排下，因為呢個係新地址咧，所以就我哋又未試過喺度搞啦，咁啊樣嘢要摸索下，咁我哋即係6月開始之前到13號之前，我哋會再做多一次 live 啦，真正去介紹呢個時光戰士啦，同埋再講清楚當日嗰個流程點樣啦。係啦，詳細咧我哋會喺下次 live 再講啦。咁好多師兄問有咩堅味，即係有咩嘢玩，下次先講。總之有嘢玩，係有嘢玩嘅。係啦，咁咧好啦，今次仲有多啲嘢玩，跟住就係到呢一個係啦，因為好多周邊產品嘅情況，好多朋友咧就問我哋啊。黃金盒咧，可唔可以賣我哋嗰個展示嗰個底座？係啊，喺鋪頭嗰個。咁但係因為嗰個咧就係 for 市場展示用，咁我哋又覺得嗰個又唔係個尺寸又唔係咁好啦。咁我哋其實就設計咗一個朋友仔底座。係啦，咁啊呢個由我哋，你知啦，當年嗰啲 clip art 啊，或者電視熒光幕嗰度cap 出嚟嗰啲圖咧，解像度好低嘅。係啊，所以咧呢個係我哋美術部同事咧重新勾過重繪嘅人物嚟嘅。係啊，咁成個底座設計都重新做過。唔該 camera lady 將個鏡頭反一反，影下自己。美術部同事亦都係揸機。揸機嗰個畫㗎。係啦，就係揸機嗰個畫㗎啦。好啦。咁有啲咩嘢可以介紹咧？呢個底座嗱，咁係啦，嗰個玩法點樣咧？其實簡單啲啦，就呢個咧，我哋就用翻阿小龍啦，就配翻黃金盒啦。咁而我哋個設計咧，就係亦都喺下邊咧有個鑽石紋嘅，同埋有個彩虹鑽石紋。咁我哋想模擬翻咧，就黃金盒咧出場嗰陣時嗰個效果。同埋個背卡咧，其實係半透嘅。但係就係好似一個太陽光底下咧，喺個夕陽裏邊咧，就會攞翻我哋當年咧，佢哋有一個畫面啊，應該係 ending 啊，OP 嚟嘅，有一個畫面咧就係佢就係有呢個陽光啊、黃金盒啊，跟住幾個小朋友啊咁。之後我哋都係攞翻當年嗰啲童年嘅回憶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就係黃金盒啦。咁我哋亦都會同時出埋。咁透鏡戰士噶，好，咁俾大家睇下啦。大家記唔記得透鏡戰士配邊個朋友仔噶？叫咩名噶？係啊，其實我哋咧喺度挑戰緊呢個其中一個好大嘅難關咧，就想揾翻其他幾個朋友，即係幾個小朋友嘅 TVB 譯名啊。呢個係小龍啦，
係啊，但係咧除咗小龍之外咧，我暫時咧唔係好肯定揾得翻其他角色嘅 TVB 呢個譯名。叫咩啊？阿寶啊？係啦，就唔係好肯定啊，所以就好似如果阿寶有老友記得嗰個譯名咧，麻煩咧 send 俾我哋睇一睇啊。咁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配襯呢一個透鏡戰士嘅底座啦。咁亦即係話咧，每一個戰士咧都會有佢自己專屬嘅底座嘅。係啦，咁雷達戰士都係會有㗎。得㗎，咁拍埋一齊咧就會即係成一個好似線形咁樣嘅陳列。係啦，就會成一個線形咁嘅陳列，咁就會比較即係會有個氣勢咯。6隻企晒喺度，咁而家咧就應該呢個咧就應該擺呢邊嘅。哦，有左右分嘅。係啊，因為我哋對到太陽光嘅。哦係喎，應該係呢邊。係即係中間仲有一個。係啊，中間仲有邊個咧？中間咧就係阿珍啊。嗱，我哋暫時唔係好肯定嗰啲人物嘅中文譯名。係啊，我哋叫住先啦嚇。如果有師兄記得嘅，睇我哋啊。好似呢個叫阿大力、阿珍，好記得小龍同埋阿寶，係咪獨立賣？係啊，係獨立賣嘅，每一個座都係獨立賣嘅，將會。我哋幾時開始發賣啊？呢啲作底座係啦，嗱，因為你見咧成個 timing 好啱啊，就係當我哋預售呢個時光戰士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同時預售呢4個底座，4個底座都預售。係。咁而當我哋喺我哋嘅 pop up，即係喺我哋個快閃店咧，咁我哋去賣300隻時光嘅話咧，如果你想嘅話咧，我哋現場會有少量嘅呢4個嘅現貨喺度。哦，OK，即係6月13號嗰日咧，就會有呢4款嘅少量現貨噶啦，已經冇錯啦。好，可以俾個底色大家睇下，係，使唔使？係啊，好有心機，係啊，因為係呢個 camera woman 啊，揸緊機嗰位同事咧，嘔心瀝血咁樣畫翻出嚟㗎。係camera lady。man 係我 camera man 咯，係啊 man 整嘅，實真係啦。佢係逐個公仔勾翻啲線出嚟。係啊，因為即係以前嗰啲嗰張 佢即係 OP 係得個剪影嘅啫。哦，估個剪影係點樣，跟住勾翻個人。跟翻個人設。唔係跟翻個人嘅。係啊，跟住依照個人設就配翻落個動作嗰度。即係重新畫過咁滯㗎咯喎。其實我哋都覺得好靚。係咯。係啊，所以。希望大家會中意啦，擺喺同埋都幾吸引嘅擺喺屋企，係啊。咁透明嗰度咧，其實好似如果你屋企好似我個竇嗰度咧，嗰個陳列架後邊係有條光管咧，係啦。咁你個光管打翻去後邊咧，就係有個夕陽出翻嚟㗎啦。係啦，正係啦。咁睇下先，有冇嘢未答咧？應該差唔多啦。係啊，有人問價錢，68蚊一個。好似係68蚊，暫定68蚊一個，68蚊一個，係啦，一個暫定，係啦，油桶未變，係啊，我哋今日唔變住啊 ，Henry Hung，今日唔變住，我哋仲會有一個6月頭，我哋會再做多一次 live 係專介紹時光戰士嘅，今日仲有其他嘢要講，係啦，應該啲 feel 到晒啦，好多先都話有 feel 啊，有夕陽啦，係啦，做翻 opening 嗰個動作，係我哋同事阿 Man 啊。即係我漫畫嗰個分稿員啊，實際嗰個分稿師咧，係啦，做翻嘅。好啦，跟住下一個 point 啦，係動漫節嘅安排會有啲乜嘢預售啊？有啲咩產品啊咁樣啦。係啦，嗱動漫節嘅安排咧，就係你見我哋今次而家就係預售時光啦。咁而家6月預售時光啦，咁7月尾就20幾號就動漫節啦。係，咁我哋而家喺度講緊咧，就係話7月尾咧，我哋係希望如果甩咗底，大家唔好殺我希望可以有電池戰士嘅現貨喺動漫節發售嘅。咁亦都係咧，我哋會到時會有希望。即係手賣咯喎，係手賣電池戰士即係第5隻啦，即係地圖戰士手賣。係啦，不如講地圖戰士會可能大家會地圖戰士手賣。咁到時遲啲再話俾大家聽個有咩玩嚇。咁就另外我哋大家都關注咗第一段時間啦，我哋會有神勇飛鷹俠嘅神勇斯巴達。
就會喺動漫節做預售，咁就冇得現賣，但係可以預售。但係我哋就會係先，我哋應該會有幾個樣板試玩俾大家試玩。所以咧，今年嘅動漫節咧，我哋係會着重喺感受、玩樂嘅樂趣。咁其實如果你話喺動漫節有得試玩，咁個即係出貨都應該好近啊！近即係我哋會喺動漫節會有一個限量首批嘅預售，即係你預售咗之後，可能一個月到就有得到貨。係啦。咁但係嗰個就係限量嘅，嗰個限量嘅。但係我哋之後可能再隔多一段時間，我哋先喺公開再預售。明白，即係都同我哋一向做法。喺公開預售就真係要又可能要等多幾個月啦，係啦，兩三個月啦咁樣。有人問65 cm 黃金節幾時？哇！真係我哋爭啲唔記得咗。65 cm 咧，我哋係預計6月出貨嘅。咁其實我哋不嬲都係講6月出貨嘅。不過咧就當然有啲師兄又心急啦。咁其實我哋都好心急。不過咧就努力緊，萬一6月之內出唔到咧，就我哋會通知你嘅，即係有拖保險。係咪因為遇到有啲地方就需要有啲問題？真係唔係，其實不嬲都有問題嘅。即係呢個65 cm 黃金環由一開始到而家都係有無限咁多問題㗎。咁所以每一天都喺度解決緊啲問題啦。咁但係就而家應該係 OK 㗎啦。但係當然我哋唔敢講喺生產當中會唔會突然間有嘢問題出現。即係每一次有問題就要花時間去解決，所以先至有呢個 delay 嘅情況出現。係啦，係啦，所以應該如無意外係6月。哇！咁有個師兄咁叻嘅問迪加嘅，一樣嚟。咁啊，如無意外就應該6月出到㗎啦。你預6月最後嗰日，如果出唔到，我哋會通知你嘅。好，好啦，咁動漫節仲有應該會有啲驚喜。講緊動漫節，唔係65 cm 黃金盒。係65 cm 黃金盒。當你收到貨嘅話咧，可能會有少少驚喜。有啲 gimmick 係之前冇公佈過嘅，新加嘅，係啦。咦，冇聲？冇聲？咁快？唔係話？有冇聲啊？你嗰度有嘛？咦，係喎，冇聲喎。你嗰個支咪應該有2支燈㗎嘛，兩盞燈着㗎嘛，聽唔聽到？聽唔聽到？着咗燈，聽唔聽到？係咪呢個嘢要電？唔係呢個嘢用電話嘅電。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打1啊，聽到打1。冇，應該冇聲啊。有喎，有人打有喎。有聲咩？你個我呢度冇聲喎。冇聲？有啊。咁快？唔係啊？點解我冇聲嘅？有冇聲？有啊有啊有。OK，有聲。OK，冇事。好。繼續。咦，包裝有冇得睇喎？邊樣嘢啊？係啊。係啊。未有啊？未有。邊度有啊？係。好。快啲啦！哇，原來講好耐嘅，真係9點半啦。好。係咁就動漫節嘅安排講完未？動漫節應該講完啦。好，我哋係行下一個。咁就講緊呢個神勇飛俠嘅斯巴達啦，同埋電磁戰士咧，會唔會有啲咩 gimmick 可以透露嘅？係啦。嗱，電磁戰士有啲 gimmick 可以講嘅，就會着燈，即係地圖戰士啊，係地圖戰士會着燈。咁至於點樣着燈咧，大家發揮下想像力嚇，我都發揮緊，拭目以待。係啊，其實我知你有人識佢自己去問。係啦。就唔好問我。你喺街見到我嚟問我，我話俾你知。好，你見到佢問佢啊，唔好問我。我通常都唔喺街嘅，係佢唔會出街嘅。好啦，神勇斯巴達有咩玩咧？嗱，咁今日我透露少少啦。神勇斯巴達咧，其實我哋好多人問我哋大細尺寸，咁我哋係會俾 A 廠嘅。同埋 G 廠嘅都細嘅，其實心有靈犀嘅。其實一講話做神勇飛俠嘅時候咧，第一個反應就係想要隻細隻啲嘅，因為一直以嚟其他公司出嘅咧都係好大隻嘅，你唔會擺喺台面咯。
咁同埋價錢比較貴啦，即係通常都4位數以上。咁一係就要自己砌嘅模型，塑膠模型。咁所以難得有一個機會去做一隻新嘅咧，即係我哋都係想做一隻不如未有人做過，可以分體結合，但係個 size 咧係細一半咁樣啦，大概15 cm 係咪啊？20都有20 cm， 19點幾，20 19點幾 cm 咁樣。因為以前咧 A 廠同 G 廠佢哋咧都大概係30 cm， 係啊，咁我哋係做細啲嘅。咁啊，啱啱啊 Walker 就爆咗少少啦，佢話人哋做大啲嘅咧都要幾多位數字話？4位數咯。咁之後我哋幾多位啊？咁我驚4位數你唔買啊嘛，我咪即係 cheap 老細，即係爆咗啲嘢啦。係啦，咁就我哋係一定係3位數嘅。咁啊，同埋係希望大家容易 afford 到嘅。即係同埋咧，呢個就第一啦，就個尺寸我會做細啲啦。咁第二咧，我哋喺個結合度咧。即係合體度咧，我哋係都叫成功咗噶啦。即係因為我哋試咗啦，係啊。咁我哋成功咗咧，就係用一個好簡單、好容易嘅結合方法。咁啊，亦都比較穩陣。咁啊，解決咗一個以前人哋即係解決一個以前嘅問題咧，就係好容易你合體咗之後咧，前邊1號機同三號機會跌落嚟。係因為通常佢哋嗰排轆咧，即係你知下邊個機底其實係4架機組合而成，跟住2號車就擺上去噶嘛。咁但係即係我細個玩嗰車合金咧，到後期嗰啲產品通常咧都唔能夠做到4部機係同時間着地結合咗之後，咁變咗頭嗰即係頭嗰一號機同3號機咧就會吊起身，咁嗰個重量咧就唔係好 balance 嘅。咁可能要有個輔助轆啊咁樣先至落。係，同埋佢哋譬如你想攞起上嚟玩咧，你會攞後邊5號機同4、5號機啊嘛。咁因為佢前邊重，咁就會容易1號機、3號機跌咗落嚟，就自動分體。係。咁呢啲問題我哋係會喺我哋個產品裏邊係唔係解決，係唔會發生。係啊，因為呢個係我係其中一個針對性要去做好嘅嘢。係砌合金，砌合金，大家可以過下手癮嘅，會有合金嘅。咁但係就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佢某啲機體個合金會相對少嘅。因為我啱啱講完嗰個成個結構啊，個 physics 之後咧，你就明白咧，1號機同3號機相對我會減少個合金，但係都會有合金，係啦，相對會減少個合金數量，令到你哋可以揸上手，咁樣樣。你演唔到咧，其實個聲咁怪嘅，唔係咁嘅咩？係咯，你嗰個好似有啲老嘢。好，仲有咩咧？可以透露咧？實用飛行盒，其他機明唔透露啦。OK，係啊，因為太唔講咁多住，會太誇張。我哋支牙膏唔講，係逐啲講。好啦，咁地圖戰士我哋講咗啲啦，啱係着燈啦，咁可能咧，但下一點咧就係要講油黃丸嘅進度啦。係。加翻動漫節啊！大家記住咧，就算幾多人都好，一定要入嚟支持我哋深橋連結團隊。知唔知深橋連結團隊喺邊咧？就喺呢度呢3個啦。係啦，我日以繼夜。仲有個喺國內。係啊，咁我哋日以繼夜咁咧，就去做深橋連結呢一樣嘢咧。咁其實都好感恩嘅，即係坦白講，由我哋開始做呢個深橋連結嘅漫畫咧，到而家都出咗3期啦。咁我哋其實每期書咧，係個數量都十分唔錯㗎，算係咁咯。咁即係大家都好支持。咁亦都冇乜點跌書嘅，係啊，係嘛？係啊，冇乜點跌書嘅。咁即係而我哋故事咧喺第4期咧，將會進入呢個轉捩點階段，大家請拭目以待。好 ，yes， 係，我仲有20幾頁未畫。好，係，你仲未分完鏡啊？收聲叫你。好啦，油黃丸嘅進度啊，老細打交啊，係啊，油黃丸進度係啦，嗱，個個都問我哋油黃丸進度啦，咁我哋出咗 teaser 啦，就 confirm 咗噶啦，confirm 咗咧。大家知道 confirm 咗咧，有晒 logo 咧，就即係完全係已經授權咗啦。咁其實咧，我哋已經完成咗
琴日係我已經喺國內咧就完成咗依個油黃丸嘅 3D model，喺當然係digital 啦，喺電腦裏邊啦。咁坦白講，我覺得好靚，真係覺得好靚。不過唔俾得你哋睇住，因為未批，係啦。但係個3D 圖之前嗰個 2D 圖就批咗嘅。 2D 圖批咗嘅，係啦咁或者我如果俾官方再批咗，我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遲少少。真係得啊，係啊好少玩具商會咁做喎。因為佢落埋 logo，我咪揼埋 logo，咪彈個 3D 圖俾大家睇。以前合金雲都會咁做。 2D 圖，下知即係係啦，咁啊 2D 咗先，係跟住我個 3D 如果 OK 咗，得唔得？啲人話聲冇插喎，係咩？可能係咪掂？哦，可能我啲須掂到個咪。可能激好，再試多一陣啊！又唔好咁激。有師兄啱啱想問翻，就係話神勇飛鷹俠會唔會有人仔？秘密一個有主角揸劍嗰個，即係好似其他公司都係咁係我阿健，哦，唔係用你個樣嚟做，但係唔係我用我個樣，但係就算用我個樣，你都睇唔到噶啦，係因為太細啦。好啦，係啦咁講翻油黃丸先。係咁啊，油黃丸咧，我哋會大家知啦吓，咁我哋係做29cm 啦，咁即係差唔多係1比1啦個設定啦，係啦。咁咧就我哋會係砌合金嘅。咁我係堅持俾多啲你哋砌。如果你唔砌，你就唔係三四郎啦。因為大家都想做模型神童，係啦，你唔砌你就唔係三四郎啦。咁當然啦，我話得俾你砌嘅，咁梗係外甲係某啲外甲可以甩出嚟啦。咁某啲外甲甩到出嚟，咁當然係會有啲內構件啦。咁你先可以做三四郎啊嘛。梗係我都係講來講去都係呢句，大家都係想做三四郎啫嘛，就係咁啦。大概會係咁樣樣。咁啊 confirm 派啦，有好多星都問翻，咁啊講翻啦，就係29cm嘅，啱講咗啦。好，咁啊油黃丸係咪暫時講到呢度咧？油黃丸係啦，咁啊講下漫畫版啦，會唔會做油黃丸漫畫版？盡力努力中，盡力努力洽談中，係啦，未得，係啊，好想，即係我諗我喺執笠之前，我唔會放棄嘅。其實你係想做英基啫，係嘛？係，同埋我係嗱，坦白講，我都喺度講啦。我係想做漫畫版油黃丸加英基，但係唔係砌合金嘅。哦，想做 action figure 係人偶嚟嘅。係啦。咁我係想做人偶，係明白。希望係冇關節。冇外露嘅關節，冇外露，即係可動嘅人偶，係啦，隱藏關節，係啦。咁呢個係我嘅目標，因為英基有關節，你都唔即係差一橛噶嘛。即係以今時今日嘅技術，應該可以做到。係啊，咁靚包膠波條加裝手，咁你係咪好唔舒服先？係啦，最緊要英基。咁啊，都係嗰句啦。如果油黃丸出嚟落嚟嘅效果，即係大家嘅支持度係夠高咧，咁個贏面就更加大。咁啊，我哋去傾埋呢個漫畫版嘅版權咧，嗰個信心就大好多啦，個動力亦都大好多啦。所以首先就要支持咗我哋動畫版嘅油黃丸先啦。冇錯。油黃丸出幾多個？係睇大家支持啊！大家努力支持嘅話，動畫版裏邊咧，其實仲有好多角色嘅。其實我係想出奪魔人嘅，我係想出奪魔人嘅，因為我喺我腦裏邊咧，油黃丸產品咧，我淨係記得油黃丸同奪魔人嘅啫，因為我細個就係淨係買過模型嘅啫。哦，淨係出過呢兩隻，淨係出過呢兩隻模型嘅啫。所以咧，我係好想出奪魔人嘅。好啦，咁油黃丸好難輸喎，呢個師兄話油黃丸，希望啦，因為油黃丸大隻啊，我又驚大家又話冇位啊。唔係，問一個問題嚇，個個話貴啲我都接受到，係，不如你打翻話俾我聽啦。玩咁大咩位你接受到啊？我驚我開出嚟你接受唔到喎。咩唔會？我哋呢啲好啦，
咁油黃丸方面就係咪暫時講住咁多先咧？係啊，講住咁多先啦。好啦，咁下一個咧就係問機械戰士幾時出，即係第6隻嘅黃金戰士係點？第6隻10月10月首發，頭300隻係啦，10月。如無意外，應該喺農曆新年前會出埋貨。咁即係黃金戰士嘅頭6隻咧，下年農曆年之前就會出晒。冇錯。咁除咗6隻之外咧，會唔會諗其他黃金戰士角色咧？例如冇夜叉咧？咁其實咧好多有啲聲都問冇夜叉，冇夜叉我有諗嘅，有諗嘅，係啊，因為我覺得可塑性都高嘅。係啊。咁但係就如果唔可動，大家有冇興趣咧？諗唔可動啊，即係類似係一個景品嗰種咁樣嘅玩法。咁睇價錢啦，睇價錢。嗱，我遲啲可動就太貴啊！可動我要做個 post， 大家投下票睇下支持率有幾高先。嗱，唔可動有唔可動嘅好嘅，唔可動我可以做到啲體態好婀娜，擺個好靚嘅 pose 啊！哇，好多師兄都話1500蚊接受到喎。油黃丸係喎。咁得啦，師兄你買2隻啊！哇！你講埋出嚟，哎呀，講多咗，delete 講下啫，大家都聽唔到。係啊，唔可動要睇價錢啊，我都明，因為景品而家即係大家玩開平價嘅100蚊咁嘅。咁如果唔可動嘅，可唔可以出埋左將軍、右將軍啊嗰啲咧？諗下，有得諗下。咁啊，暫時未決定可動定唔可動啦。咁但係有諗緊。咁另外第7隻呢個黃金戰士嘅契弟，呢個賢弟啊，呢個電腦戰士，大家有冇興趣咧？嗱，其實我有一個諗緊嘅，因為其實因為版權嘅原因啦，咁其實我哋係最多都係出到動畫裏邊嘅角色嘅啫。係。咁動畫裏邊6隻角色我就出晒啦。咁最尾第7隻咧，就睇下大家嘅呼聲高唔高。如果大家都覺得諗得過，咁可以諗嘅。但係諗緊嘅，我哋係諗緊嘅，暫時係考慮中，唔係 say no 嘅。咁啊睇下大家有咩反應啦。有位師兄不斷話敵標撒旦6人組喎，即係天威勇士嗰個敵標撒旦6人組。我都唔識啊，即係6個人合埋一隻大怪獸嗰個。哇！會死人。諗下，好，跟住啦。咁好多師兄問咧，我哋係點樣揀 I P 嘅？即係我哋係點樣去選擇出咩 I P 嘅？咁由老細，因為呢啲梗係老細決定噶啦。咁老細你講下你嗰個篩選嘅流程啦。係啦，嗱，第一件事咧，嗱，我都好多篩選流程嘅。大家咧，好多師兄好幫手噶。喂老闆，你唔好成日聽講啦，好多好爛本啊，輸到你褲都甩埋。係有人係咁講嘅。係啊，咁但係黃金戰士當初都有人咁講嘅喎。我好記得嘅喎。要講翻啊！呢啲係，即係唔單止先，即係好多專業人士都咁講添。不過 anyway 啦，感激大家啦，所以我成日同啲同事都講啦，其實我哋可以。即係我哋 Showrico 可以做到而家咧，其實都係有賴大家支持啦。咁2年啫，講真。你講到好似其實1年，即係出街都1年。咁但係講真啦，如果我哋啲產品冇人買，咁年都瓜得啦。即係大家知道啊，因為而家產品廠做玩具好難做嘅，好難做嘅。而成個玩具市道咧都鞋口鞋面嘅，個個都。係好難做嘅，咁坦白講，我哋薄利多銷，又有大家師兄咁支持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好難能可貴，係好感動噶。咁又啲師兄又好關心我哋喎，因為驚我哋死咗咧，冇人做玩具俾佢哋玩，驚我哋瀨嘢啦。其實我哋瀨1-2鋪就死得噶啦，幫我哋擔心。係啊，瀨1-2鋪死得噶啦。好啦，咁我哋講翻轉頭啦，咁我點揀嘅咧？咁樣，咁第一咧，我要睇翻咧嗰個 IP 我有冇睇過先，即係我都係冇我。如果你冇睇過就唔會做噶啦。我冇睇過嘅話咧，我都覺得唔會做得好。OK， 即係我要睇過。我又中意，咁我又有感覺，咁我知道點樣去做，咁呢個最基本啦。因為其實
大家都知道，由去諗做乜嘢，到諗有啲咩 gimmick，到諗加啲咩落去，有咩 features， 做啲咩客戶，其實呢個成個都係我去諗噶嘛。如果我唔了解呢樣嘢嘅話咧，咁我係錯嘅機會好大，即係死嘅機會好大。好啦，咁同埋我都會考慮翻佢嗰個受眾係邊個市場嘅，咩國家你試係 ？OK，因為譬如舉個例啊，黃金戰士咧，真係我哋香港人咧就直頭係覺得香港人之光嚟嘅，因為黃金戰士係一套日本動畫，但係喺香港嘅接受程度係應該比日本可能仲勁，即係差唔多當咗黃金戰士係香港國寶咁滯。都幾嘅，因為即係可能日本佢哋太多動畫咧，每一套都即係除咗有幾個 IP 之外，其實其他嗰啲可能都係水過鴨背咁樣。睇完又有第二套啊嘛，但係我哋就每年可能得幾套機械人動畫，所以佢每一套都好珍貴嘅。我覺得我哋我覺得係點講咧？其實我之前都 compare 咗日本啦、美國、歐洲啦、香港啦。其實香港嘅玩具迷啊，或者動漫迷啊，係好長情嘅，好長情，好深，好記得好遠。我覺得係同意大利係差唔多，意大利人好長情，好深，好遠嘅。但係咧，日本咧，其實咧講衰啲咧，好似 One Night Stand 咁。哇！你講到咁衰嘅真係，即係有呢套好睇啊，睇粵歌咯，咁啊睇過就咁。但係我哋香港真係唔係，我哋係好長嘅。咁所以跟住就我會睇，仲有一樣嘢，我會睇喺邊度受歡迎啦。咁同埋我會賣喺咩市場啦。咁點解要睇呢樣嘢咧？因為其實我哋產品可以賣去唔同市場噶嘛。咁我主要睇緊我嘅投資可唔可以 cover 得到咯。好啦，咁第二樣咧好緊要噶，識我嘅人都知啦。我會先睇下我有冇識得嘅朋友做緊，即係其他本地嘅公司係啦，其他嘅公司做緊，咁或者之前做緊，或者將會做緊，咁我就盡量會避咗佢嘅，即係無謂大家認識有衝突。香港啦、國內啦，甚至日本啦，梗係我認識嘅公司做，我都唔會同佢哋衝突。係啊。咁第三樣咧就係受歡迎程度啦。受歡迎程度你話點知咧？咁其實我係睇翻我自己嗰個公司嘅客戶群嘅受歡迎程度啦。咁所以我就會將你見我成日會，我哋阿小編咧成日會彈啲嘢出嚟問下大家。咁其實我好感激大家嘅，因為咧我哋雖然人少少啦，但係大家好肯回應嘅，好重要啊！呢樣嘢對我嚟講係。你哋嘅回應係好重要㗎，對我個選擇，因為我揀錯咗咧，好快大家就見唔到我哋㗎啦，見唔到我咧就知你見唔到，唔係見到佢嘅喺 Toys TV 其他地方係啦，聽唔到啊？聽到啊？係咩？keep 住有啲嗒聲。係啊，係咪有？咁可能我掹出嚟會唔會好啲？係啊，我試下擺喺台面啦，擺喺台面睇會。咁會唔會好啲？好，你繼續講啦。好，咁咧好啦。咁就受歡迎程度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師兄咧見到你哋中意嘅，我哋做諮詢嗰陣時見到你中意嘅，你就 like 下啦，回覆下啦。但係咧記住，見到你唔中意嗰啲咧，你都唔好走去 like。係，咁純粹以 like 數決定嘅。係啊，我哋純粹要 like 數同埋嗰個 comment 數決定嘅。咁如果你唔中意你又 like， 中意你又 like 嘅話咧，我隨時俾你 fit 起嘅。嚇，好啦，咁亦都係我哋會睇翻個市場產品嘅價錢嘅。譬如有啲產品咧，好嘅，有啲產品咧就係譬如舉個例啊，大家會講嘅，譬如你見到嘅金毛獅王，我好想做嘅，好中意嘅。係，綠茶合體我都好中意噶。不過問題情何以堪咧？啲價跌到，即係市面上已經有好多擲咗喺度嘅其他品牌出貨嘅同類型玩具咧。就好似我哋冇乜理由又走去出差唔多類型嘅嘢咯，係啦，跟住仲要佢要經將個價壓到一個位咧，你係好難去諗啦。咁所以我亦都會去睇翻個市場嗰個脈搏咯。咁最後一樣好緊要嘅，當所有嘢都過得到咧，我就會諗咧，就係話究竟我有冇呢個產品，我有冇去突破到去以往所有產品嘅空間？係咁有咩 features？
有咩嘅賣點，有咩嘅以前啲人做唔到嘅嘢，我可以擺到落去。如果我都做得到咧，我就會去諗呢個 IP。因為我有啲好奇，我見到好似我成日耷低頭見到咧，好似有好多人提大鐵人17、大鐵人17，但係之前都咁多品牌出過，而嗰個機械人嘅變形同埋可動性都好似係咁樣嘅咯噃。係，當然我哋出的話係會平啲嘅，正常嚟講，但係係咯。嗱，我覺得有乜嘢發展有乜嘢發揮嘅地方咧？同其他可以你哋之後喺我哋嗰度，或者我哋特登出個 post 留言下都可以。10蚊可能要 reset 喎，有人話。我哋下次先啦，暫時我覺得可以。係啦，我哋因為都講咗成個鐘啦，我哋可以快少少講。成個鐘㗎啦，唔好意思，咁我哋要碌快啲先。好啦，咁好啦。跟住咧就有一堆嘅 IP，咁我講解下啦。咁我哋有一堆咧，其實我係有想做嘅，就包括有啲咩咧，就係六神合體啦、大鐵人17啦、大武士啦、光速電神啦、超音戰士啦、未來警察啦、格蘭道啦，即係 Megazone 格蘭道，吹波糖危機。好啦，咁呢一堆裏邊咧，我諗完之後咧，其實坦白講，六神合體同大鐵人咧17咧。就其實我都會覺得有一個突破位嘅，即係你話喂，做出嚟同其他人差唔多。你可能話喂，唔係話 Super 係好啲，有機會，但係你唔會話喂，我完勝人哋，或者有啲嘢你有係咯，即係你冇俾唔到啲人哋俾唔到嘅嘢，你係啦意思咁樣。開到啊，由黃苑開到啊，應該今年喺11月會開定，開到啊。係好啦，咁其他 IP 咧？好啦，咁咧。有嘅3個 IP 我係應該努力聽住啦，盡力中嘅，係應該機會都大啲嘅。努力中就係光速電神、Megazone 無限地帶同埋大武士，我都喺度努力緊嘅。係啦，咁至於超音戰士咧，好多師兄講緊同未來警察咧，我係會嘗試去傾下，即係估唔到，因為未來警察咧係我自己係好中意嘅，但係當初講嘅時候咧係比較擔心冇咁多人中意，就覺得比較冷門嘅，全因為你哋嘅留言同埋 like 數，係你哋提住未來警察即係先至改變到佢嘅主意㗎。當初佢係有啲好猶豫㗎，猶豫到不得了，我連 post 都唔想出啦。係啊，佢係 cold fit 㗎，佢係嗰啲叫咩？即係怕冷嘅。係完全因為你哋嘅留言咧，可能我會有未來警察玩，我好開心。係咁，但係都係努力緊嘅啫。係啊，努力緊係啊，未來警察都機會係有嘅，超音戰士機會都有嘅，係啊。不過大家知啦嚇。啱啱阿 Walker 都提啦，因為我係基本上係一個踢㗎嘛，咁我一年咧其實個生產力咧就可能係大概5隻左右啦，係啊。咁你見我而家點解今年會黃金盒咁快咧？其實係因為我哋喺舊年5月1號出第一隻黃金盒之前咧，我已經努力咗大半年。準備好咗啲差唔多1年圖啊之類嗰啲嘢，咁所以因為之前係準備咗，咁所以往後咧就應該未必有咁快，咁但係都我相對嚟講，我哋都屬於幾快嘅，係啊，因為勤力啊嘛，係啊，咁好啦，有樣嘢要同大家講下啦，個好多人都講吹波糖危機，啱我都左眼呢度先見到，有人講緊，係啦，吹波糖危機。我哋出咗 post 過嘅，咁但係個反應就好似冇乜 like，係啦嗱，相對係好似冇乜 like，佢好中意，唔係我覺得其實我都唔係話勁中意嗰種中意，但係我覺得純粹以客觀嘅條件嚟講咧，之前出過嗰啲都我有信心你會出得好啲，同埋即係而家嘅技術啦，同埋我哋呢一條 line 啦，同埋以經濟上嚟講，因為佢有4隻，有4個女角，4個唔同嘅色都靚，咁我哋賣得唔貴，大家有意欲出晒4隻，而4隻嗰個價其實係同一個帽嚟噶嘛，咁即係大家都有數啊，所以如果做即係吹波糖危機，我覺得係照計就大家都數嘅，但係咧你哋好似唔係好 like 喎，嗰個 post 咧就唔係好 like，即係 like 嘅人係相對少。係啦，嗰個 post 嘅 like 數就係你
係啦，就係嗰日大家唔所以夠比力。暫時就排咗隊尾。跑咗隊尾啊！係啦因為大家有留意咧，你睇翻我哋 Facebook 咧，你睇翻我哋幾個 post 咧，你發覺咧吹波黨係吹波波㗎，係吹咗波波噶啦。係啦。咁哇！但係超音即係大家都係搶到好行，所以冇辦法。超音我哋超音真係搶到痕，個個都係為咗阿香。唔知啊，但係其實即係我玩玩具呢香港呢10幾20年咧，其實超音係大家一直都提嘅。而點解冇新產品出咧？我真係唔知，真係唔知點。可能喺日本真係會唔會唔係咁流行咧？我真係唔知道。其實係好多地方都唔係咁得。但係香港嘅 fans 係好想有超音嘢玩，係知道啊。好啦，跟住好啦，我哋差唔多夠鐘啦。咁可以考慮嘅有咩咧？小雙俠啦，我哋都會考慮嘅。不過我其實有考慮過嘅，不過後尾舊年就突然間有另外一間就出咗隻小俠狗。哦，係啊，咁我就停咗啦。咁機甲創世紀啊，大家我都喺TCM 訪問我都講過啦。有生之年應該會做。OK，因為佢好中意。因為我係因為佢而學電單車嘅。有生之年應該會做，但係因為近排仍然係中咗第2條條件，有冇朋友做？仍然有朋友做，所以等人哋做晒先。係啊，仲有模型未出。係啦，可能再下一年或者再下。係啦，魔動王可以諗下，電腦戰士可以諗下，但係大家記住下，我而家嗰啲可以諗下咧。即係兩3年後。你唔好以為我哋真係有咁快，我哋唔會話好似啲大公司一年出幾十個產品出唔到㗎。咁呢啲可以諗咧，其實應該都去到29㗎。哇，29啊！係啊，但唔緊要啊，我哋應該長命百歲啊，香港人好長命啊嘛。係啊，應該要29嘅，因為27我都基本上係排咗㗎啦。咁而家都未諗嗰啲咧，而家先話會諗嗰啲咧，應該都去到29㗎。咁電腦戰士啦，小露寶啦，天威勇士啦，天威勇士係啊，天威勇士都可以諗嘅，一個即係大致要去到29個，即係要等我哋啲朋友啊，人哋買過嗰啲過晒啊，我哋做一隻容易啲玩嘅天威咯，係啦，咁一定唔會考慮嘅咧。講咗未啊？智力接教人啦，係啊，講咗啦。OK，一定唔會考慮嘅有咩咧？暫時一定唔會考慮，係啦，暫時一定唔會考慮。我諗唔會考慮嘅，超種要塞一定唔會考慮嘅，因為 VF1J 咧，有認識我嘅人都知道我做過啦，即係我係一個好難可以超越自己嘅人，做唔到。裝甲騎兵我都做過㗎，係啊，我幫你啊，我幫你做好啲啊，你做唔到㗎，做好啲啊。好啦，功夫貓黨有朋友做過，15機合體宇宙大帝百獸王呢啲都有啲係，好似做嚟做去都係萬變不離其宗。我知道好多師兄提15機合體，但係又諗唔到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出住立牌先，出咩立牌先？好啦，超種騎團啦，特裝機兵無敵巴拉達陰陽戰士啊！如果呢啲要諗，可能都去到202930㗎啦，係啊。其實我中意天生5號嘅，係天生5號我都中意，但遲啲先。係啊，好啦，有一個一定會諗㗎，係就係心橋連結嘅沙薩羅，呢個係我嘅 dream 啦，係啦，因為真係一個香港原創機械人可以出得到一個合金產品嘅話，我覺得可以退休啦，做埋可以退休啦。就所以呢個一定諗嘅。好啦，我哋已經我哋個啱啱好10點啦 ，cameraman 就喺度撩緊我哋啦。超種騎團應該唔會諗住啦。係啊，天威勇士阿龍同佢個妹呢啲可以諗下。係《坦西遊記》你啱啱係咯，人哋啱人哋先出完。遲咗入嚟想買遊王院漫畫版有冇機會？有機會，講咗啦。由漫畫版會向呢個 action figure 嘅方向發展嘅，努力中，暫時未出咗隻動畫版先。機甲武士劍，遲啲諗啊！我相信大家都冇咩問題嘅，因為而家我哋今年是2026啫，咁我哋要去到2030年都係4年啫。係咁大家等下就到噶啦，玩下等下就到噶啦。哇！我見到師兄佢哋好多嗰啲心結啊，恐龍探險隊啊，我見到飛鴻艦長啊，我見到啊，哇！盡量啊，盡量。會唔會好似上次出 show 咁大隻？咩叫出 show 咁大隻？係咪講緊嗰隻大黃金盒啊？講緊乜嘢啊？我哋講咗嗰個鹹蛋未啊？
因為有師兄問鹹蛋啊，係，努力中，希望有，大家有知道我哋有做迪迦㗎，因為舊年我攞過出嚟，咁啊，因為中間有啲技術性問題咧，我就係暫緩咗，咁而家應該有少少突破，咁但係就可能我哋喺動漫節都有機會會可以攞出嚟俾大家去睇睇，可以摸，係啦，可以摸，咁就冰河戰士，哇！大家先真係好多，喂咁樣咧，可能我65歲退唔到休，冇啊！我退休，我冇預過退休，好快噶咯，我知好快，一年黃金戰士呢位啊 Ethan 哥講咗好多次啊，黃金戰士再版，佢買唔到，我哋係啊買唔到，因為而家外邊我哋都知道炒得好勁啊，都炒緊，係咪啊？大家師兄係咪外邊炒緊啊嘛？好似都幾貴。係啊，鹹蛋係迪迦，咁希望動漫節可以放到迪迦嘅樣板出嚟俾大家玩嘅，暫時係路低收，係咪啊？係。咁恐龍探險隊系列啊，我就好想啊，但係真係好冷門啊！唔係恐龍探險隊大嚿啲嗰個 Born Free 唔係一架灰色嘅卡車咧，側邊有個恐龍嘅標誌嗰個咧，我好中意噶。但係又係嗰樣嘢咯，就係之前幾間廠出嘅都係好貴。哦，好啦，嗱，我哋咧。我哋今日就唔玩咁耐啦，咁咧因為首先真係多謝大家，我哋突然間就開個 live 啦，咁我哋大家都過嚟有睇我哋呢個唔係叫頻道，睇我哋呢個 live 啦，咁我哋嚟緊我哋再講多一次啦，有啲師兄啱啱入嚟嘅，我哋應該6月13號會時光戰士係有一個手賣嘅，咁喺6月13號之前咧，我哋今日雖然你見到呢隻時光戰士，但係我哋係冇介紹到㗎。咁6月13號之前咧，等我哋所有資料都 ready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再介紹一次個時光戰士嘅賣點。咁等大家睇得清清楚楚，就確定嚟唔嚟手買啦。咁你唔手買，你可以預訂一樣得。預訂就可能等到大概8月尾或者9月度啦，就可能有貨啦。咁樣。好啦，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好嘛？係咯，因為講唔完噶啦，我見到雷鳥拯救隊你都走出嚟，卡開啊，老友！嗱，80年代戰隊機械人我都好想要，真係，我都係得套盒蛋，多啲開 live 啊！係啊，我哋其實我哋都會 keep 住個 pattern 嘅。咁我哋將有新產品嗰陣時咧，咁我哋因為我覺得咁樣講咗一次咧，大家會早啲知道我哋有啲咩玩。咁我會等大家訂嗰陣時會穩定啲咯。雖然話平啫，咁你200零蚊都係錢嚟噶嘛，即係係咪講60幾蚊，其實個餐都覺得貴噶嘛，係咪先？咁200幾蚊都係錢嚟噶嘛，咁所以睇清楚啲先。咁黃金盒應該市面上嘅缺貨應該會解決啲嘅，好快。哇，好多天生唔好喎，老細，好多天生。係咪㗎？好氹我啦，係咪㗎？小忌廉啊！小忌廉香港好多人，係咪天威勇士啊？天威勇士，虎威戰士，虎威戰士咩嚟㗎？林子祥唱主題曲嘅咧，有啲似 He-Man 嘅，但係啲嗰啲貓嗰啲老虎嗰隊 Thundercats 嗰都有啲難。係啊，好啦，咁今日到此為止啦，唔好阻大家啦，我哋 Camera Lady 都要收工啦，拜拜。